大家好，我今日呢會同大家玩一個遊戲。呢一個遊戲唔知大家有冇玩過呢？呢個遊戲就係叫呢遊戲呢就係叫一個，俾大家睇睇。玩呢一個遊戲呢，就係呢一個斬樹遊戲啊！咁我哋大家一齊去玩下。大家去玩下啦！我玩過好多次㗎，好勁添。如果係有觀眾加入嚟，呢，你係可以隨便，我會送嘢俾你㗎。我真係會送嘢俾你㗎，我唔係講笑。勁啊！呢度寒冰活動開始咗啦！咁我哋呢度有個10條，哇！11次先。嗱，我哋呢一陣間會玩保齡球嘅，咁我教大家點玩遊戲啦。嗱，首先呢你好勁㗎嘛，拎咗呢個先，拎個呢個嘢，然後淋水落去，咁就得㗎啦。呢啲都可以淋埋㗎。係啊。棵樹慢慢長大，就好似培養花園咁。係啊，我呢度仲好多，全部淋晒落去啦。有時都有衡量方法啊，我唔知而家仲有冇啦。又可以斬樹賺錢。我而家同你玩保齡球。我教大家新手點樣玩，記住一個名，保齡球樂園。好勁啊！用我最靚嘅波，5000蚊啊！
雖然咧，我人生咧未打過保齡球，但係呢度好勁可以。我教大家點樣打隻球。即係入到嚟，我見到一個最普通嘅球啦，係咪先？有一格，然後碌出去，可以傳中啦，好容易。個波咧就係咁得。今日主要教大家點樣拎波，點樣打出去，點樣打波。後幾堂我會教大家讀下字，呢個叫 spear。一陣間咧，我就會帶嗱，我示範碌坑啊！陣間人哋嗰啲高手好勁啊！嗱，呢個咩都冇，好中意 spear， 即係咧，你打一波咧。打咗啦，但係得翻嗰啲最尾都打晒佢咧，都係要呢啲嘅補足。一打先一嘢打全部中晒咧，呢啲嘅 strike 全中。有冇信心拎300分啊？嗱，呢個就冇啦。係我係同大家試下點碌翻。呢度碌。碌坑就係咁，咁我哋嘥一球啦。呢個係 strike， 而家又用翻我最勁嘅球。呢個好靚啊！我有時會打喺下邊嗰個連結度㗎，咁大家都可以撳入去玩㗎。大家都可以撳入去玩。咁我算咧，呢首歌咧都係版權嚟嘅。strike 咯，打一次一定要係高嘅版權。咁大家都知啦，呢個唔係開係我主帳號嘅，呢個開係我新帳號，大家都熟悉啦，係咪？我之前大家未見過我呢個帳號，但係好有信心嘅真係，我有信心過100萬。由今日開始，我哋會玩唔同嘅鏡，我啲同學都會訂閱我。哇！下真勁！咁樣都可能有選中機會啦。已經玩完啦。